故障果實，今日我哋就會嚟呢度揾水果。係，好，我係盧飛，我係呢個故障果實嘅朋友。如果你想睇多啲類似一個類型嘅片咧，就記得 like and share， 仲有 subscribe 啊。咩係一隻好熱嘅遊戲，都好熱門㗎，呢個就係揾水果。好，事不宜遲，我哋就開始啦。今日我哋就要嚟呢度打大 boss，睇下打唔打得贏啦。同埋一個阿路飛咧，就係一個好勁嘅人嚟嘅，成日帶我揾啲果實嘅。好，我哋事不宜遲就跳入去。睇嚟係未跳入去啊！我要數3次先可以跳入去。啊！你跳先啦，路飛，我驚你跳唔入啊！我哋跳唔入。同埋，如果你想睇下我唔同嘅 game 都可以喺底下留言噶。同埋，如果我驚你聽明，其實係可以用嗰個底下留言話你想我講普通話同英文都可以嘅。嚟啦，嚟緊。好，呢個唔講日文同法文都 OK 噶我。好，我哋睇下打唔到啲人呢個 boss 啦。呢個 boss 咧，我就同阿路飛就已經打過好幾次，但係都打唔贏。佢個打法咧，佢係咧有3個2嘅，跟住咧嗰個係媽媽嚟嘅，跟住咧佢咧係綠豆嚟嘅，綠色嘅豆啊。路飛跳過啊，路飛。就要將嗰個等一陣啦，嗰個戒住嘅。你要將其中一個 B 咧就放喺嗰邊，然後咧如果攻擊你就走，放低個 B 然後走，然後咧佢咧就會暈嘅，跟住咧佢有個位會打開嘅，跟住咧嗰啲 B 又會入咗去嘅。係。跟住咁就完成一個。路飛跳過啦，跳過，唔係咁想睇啲嘢㗎，我平時都。好，我哋嚟到啊！我哋而家準備打個大 boss 啦，同路飛一齊嚟啦！老個人就我係超級壽司。OK， 搞掂。我拎緊機，等一陣，我拎機。路飛，不如你攞我幫你攞佢出嚟啊！我啲機嘢咁都整噶啦。你等我陣，好快。係啊，佢話我啲機。好，就係得啦，阿路飛行啦。見到嘢啦，都見到。喺我100第二關嗰陣時，我哋會搞個 Q&A， 就會同路飛一齊嘅，得唔得啊？路飛。你話咩啊？喺100第二關嗰陣時搞一個 Q&A。可以啊。咁大家記得 subscribe 等我哋去到100訂閱啊！同埋你可能問我點解咁快錄聲，等到100訂閱錄聲唔好咩？就唔係嘅，因為咧我就唔係咁識整字幕嗰啲嘢啦，所以就懶啦，係啊，所以希望大家冇咁介意啊！咁出聲，路飛你得唔得啊？幫我打人去咯！我將個 B 放咗入去啦，我再攞多個先啊！你 keep 住啊你！呢個邊啊喂？有我唔得，你嚟，路飛你嚟，我匿埋佢，你1打2。嚇個 B 啊！喂，如果你鬆到繩唔得㗎，會走㗎，我陪佢走。我一定決定隻分。俾咗，快啲！哇！佢頂冇攻擊我。有我啊，路飛。有頂冇攻擊我啊！你自己小心啲。
你唔好死住啊，路飛！我就係2條命咯，邊會咁快死？佢跌落嚟嗰下我即刻走。我係咪 miss？我 miss 咗啊，路飛！將我拉翻過去啦，將個 B。我俾冇殺咗啊！而家，你可唔可以靠你自己波贏噶？你可唔可以？如果你贏咗，我咪仲係可以計埋我噶。係啊。咁就你幫我贏咗佢，贏咗啦！贏咗啦！跳過啊！跳過啊！路飛跳過了，路飛跳過。就得噶啦，都得噶啦而家。好，嗱幾勁！多謝你啊，路飛，你好好人啊，路飛。3隻 B。如果大家想睇我玩下 game 都係喺留言嗰度講噶，我一定會睇嘅，放心啦。啊！仲喺個碼頭入面，我哋走先。馬路飛遊，而家我喺嗰個開頭嗰度，我而家喺邊啊？路飛，我覺得我哋差唔多係要總結啦，我哋而家。快啲過嚟啦！我哋要整個 ending 啊，行啦！整 ending 啊！佢而家話我執叉，得啦，路啊！我喺個廁所嗰邊度。我而家係出生點嗰邊啊！我係時候整 ending 啦。見到你啦，好似係啊，叫你阿奇仔。我係大番茄喎，但係路飛。我見到你路飛，見到你路飛。哦。好，我哋準備總結啦，路飛。唔好意思，啱啱屋企出咗少少事，而家我哋到正題啦。路飛 ，alright，多謝大家今日嘅收睇，我哋下次再嚟啦，See you guys，拜拜。